其實我覺得呢條路真係有啲辛苦。平時照鏡都會見到自己嘅毛孔，有時都會覺得有啲煩惱嘅。身邊嘅朋友都開始問我話，我下個星期過咗之後就改善咗，皮膚都變靚啲，依家條腰都靚啲嘅。每個女人最想就係靚靚仔仔咁打扮出街。我最想要就係嗰啲你講咗水煮蛋肌膚㗎啦，有光澤、白裏透紅，皮膚白白嫩嫩又滑滑。咁我心目中嘅好皮膚就係唔使化妝，人哋見到都會話啊，你哋皮膚真係好好啊咁樣。間唔中會生暗瘡，面上又有啲暗瘡印，毛孔都幾粗大嘅。其實我皮膚狀況一直 OK 啦，只係有次用錯產品之後發紅爆瘡，生咗好多閉口粉刺，仲有啲痘印。因為我之前用錯個 Pro， 所以生咗好多閉口粉刺、痘坑同痘疤。之後我用咗好耐時間去一直修復緊，比較趕，仲有好多板塊係之後個好驚去見朋友，例如同朋友傾偈都會覺得緊張，仲有面對客人都會驚。平時照鏡嘅時候都會見到啲毛孔啦，成日都會覺得有啲煩躁感，好似有啲唔舒服咁。我心情會唔好，都唔敢見人，好驚，只想戴住口罩，唔敢見朋友嘅。因為我啱啱生完 BB 1年幾呢，皮膚就越嚟越差，色素沉澱嘅，皮膚又唔均勻，全部問題都出晒嘅。呢啲就係最困擾我哋地方。我覺得效果真係最吸引我，然後我都一直想解決自己皮膚嘅問題，所以我就好想去試下睇下會唔會有改善。佢可以修復暗瘡同暗瘡疤，仲可以收細毛孔，對我嚟講係好啱用嘅，所以我就咩都想試下。見到用家睇睇嘅效果圖，佢自己都話有食緊，佢就令我都想去睇下呢個產品係咪真係有效。係見到佢哋嘅配方，所有嘢都係嚟自花台樹。花台樹就比較天然，佢哋俾自己變靚嘅一次機會。一般嚟講，我覺得我塊面變得有光澤啲，滑嘅上妝都容易啲，毛孔都細緻啲，對敏感都減少咗，搽防曬同護膚品都吸收得好啲。我食咗先半個月咋啦，哇！塊面嘅嘢紅啦，我食咗大約2個幾月，接近3個月。咁閉口粉刺都少咗，皮膚都滑咗少少。最明顯就係我哋痘印淡咗好多，真係好多痘印都冇咁明顯。食咗粉末第4個月，膚色均勻咗好多。以前嘅朋友見到我10個有10個都話我點解佢哋嘅，之後就試下俾自己改變下，真係幫到我。而家我覺得會開心啲啊嘛。我而家都幾期待朝早起身食嘢啦。心態上面咧，肯定係比較輕鬆同開心啊，因為唔使再背咁多問題困擾住。開心啊，俾自己重生多一次。從女仔變成媽媽呢個階段，我哋全部都喺度改變緊。呢個產品真係令我好有好大信心。真係好味，酸酸地帶少少微甜嘅感覺，食落去真係幾開心。而且佢個樽咧，我覺得好精緻㗎，可能你食完之後可以佢哋做筆筒啊，或者用嚟裝其他小物件啊，甚至有其他用途都得。酸酸甜甜，好好飲，撕開就可以食。10分啦，搞到塊皮膚好靚啊！9分又有驚喜到我9分啦，一個女人睇落有自信真係唔同晒。多謝粉末令我變得自信，多謝粉末改善咗我塊皮膚，令我更加開心。希望以後可以素顏都越嚟越靚。多謝粉末令我變得更加自信，更加開心咁生活落去啊！粉末 Beyond Beauty，美麗由我定。